睇你哋嗰個飛機嗰嚿嘢，我都幾勁。我整個要幾多錢呢？好平㗎咋？好平㗎咋？值得。OK，我下次唔使特登整呢啲 OK， 心意。超得啦！啱翻錢嘅事 OK。買到 zero。亦都知道有我落機嗰日都知道有啲 fans 揸唔知6-7個鐘嘅車我。你6-7個鐘係同一個人揸？係啊！一個人揸？我哋都係啊！我哋都係啊！我哋都係啊！小心疲勞駕駛。OK， 係啊，多謝大家啦，真係衷心地多謝大家，因為真係冇大家在場每一位，講真，山長水遠過到嚟。頭先仲聽我仲話點解今日咁辛苦嘅？哇！真係好辛苦，明明喺第3站應該體力應該好啲啊！原來係咪話呢度係一個比較高原嘅地方啊？沙漠啊！有少少係咯，哇！真係有啲辛苦。好多幾日唔得啦，翻去做好多常。亦都好多謝在場喺香港特登飛過嚟陪我哋。我仲睇到話有啲面孔係英國、加拿大、咁美國，你哋都支持我哋，真係。我覺得自己好似一套戲咁樣，你喺度睇1次、第2次、第3次，其實唔悶嘅咩？你會 keep 住喺度睇。即係我代入翻，如果我睇個歌手，就算我好睇小豬油啦。我應該冇乜，應該冇辦法睇佢好多場。我哋可以啊！咁啊，我都希望每一次。